anomaly, and I'd choose you in 100 lifetimes. I'd choose you。我請在場各人見證，我何永欣願意你朱萬謙為我合法丈夫，並承諾從今以後，無論環境順逆、疾病健康，我都永遠愛護你、尊重你、終身不渝。When the sky is falling, I promise you I'm all in, no turning back. And every day, every moment, every breath you take。喺呢條片咧，想衷心多謝大家嘅支持啦！有部分觀眾咧喺 Facebook 年代已經開始 follow 到我而家噶啦，好多謝你哋一直陪住我成長啦！除咗想向大家分享我嘅喜悅，我都好希望你哋都幸福快樂。早前咧都收咗好多 DM 想知道婚禮內容啦，咁呢一集我都係一次過分享埋喺邊度租借裙褂、婚紗、晚禮服、內衣着啲咩、兄弟姊妹衫、攝影師、化妝師、律師、司儀、婚宴場地佈置、花球、電話亭等等嘅資訊嘅。睇翻呢個畫面都覺得好溫馨啊！好彩我同先生都唔係非常傳統嘅人啦，咁搞一個婚禮呢就會輕鬆啲啦。一梳梳到尾，白梳得嚟，二梳就梳到白髮齊眉。首先我要介紹呢班氣氛擔當跨群嘅姊妹團啊！點解咁講？自己睇啦。斟茶俾姨丈，買六合彩，中堂獎，激親！斟茶俾老爺，等佢日日都笑騎騎。好似做咗醫美咁啊！靚到衰咯，黐線！做到我一陣唔企喺隔離影相。對條腿全身之女下凡啊！扮到發光，有劇啦！我哋多得哇！啲毛孔都睇唔到，咁近都睇唔到。Oh my god！隻眼又大，一直搖我而家，即係咁咯，不愛但不要傷害。真係好靚，同埋後面哇個光，點解會叫天使嘅？咁樣真係好可愛嘅樣出嚟，試下啲好可愛嘅樣。你已經夠晒，我睇呢啲。1、2、3。好想食啦！飛馬嗰啲啦。你知唔知I人係E人嘅玩具？你明唔明？你而家幾都咁靚 ，Oh my god！小之女啊！水頭出嘅，做乜都實利，一齊實利。前次兩姊妹啊！都唔係佢姊妹嚟嘅咩？佢係你家姐嚟喎。唔好意思啊，多謝。姊妹我哋咧暫時咧情緒價值我哋收起佢，專花咗好搞掂。好靚，好靚。咁又係阿妹靚唔靚啊？好靚。不如呢兩個姊妹調一調啊，好嘛？係啦。你真係我矮啫。好啊，冇咁講。風水問題嘅。你比較適合做呢邊係。夠啦。互相愛。好啦，唔想收到負評啊，唔好啊。係啊，幾多咧叫搭㗎。我都唔係好識佢哋。阿 T 啊，今日第一女出街咯喎，有冇啲咩同佢比較啊？祝佢啦，夫妻恩愛啦，白頭到老，永結同心啦，終生貴子啦。多謝你見我咁大。係啦，今日出嫁啦，你放心啦。好，大個女㗎啦，翻到嚟副駕嗰邊咧就樣樣都順利咧，啊，好同奶奶咁樣爭就得啦，夫妻恩愛。
睇到呢度，雖然大家見我一直笑，但其實我前一晚係緊張到失眠啊！Big Day 中午已經開始攰同埋跌窩，嗰一刻真係好掛住每日都飲開嗰杯醒神咖啡。結婚前大半年都好忙，一放工 weekend 處理大大小小嘅事項 ，pre-wedding 場地佈置、攝影，不停試衫。自己一手筆嘅 plan 好大壓力，結婚咁重要嘅日子，我哋女仔都好緊張身形同埋皮膚狀態，食嘢食得清淡啲，盡量戒食肥膩嘢同甜嘢。每朝飲咖啡都想控制到零糖零奶，但飲齋啡又覺得好苦，完全唔 enjoy。好彩之後俾我喺萬寧發現咗金裝燒脂咖啡，日本製日式3合1風味，每杯只係62卡路里，醒神之餘又冇罪惡感，仲幫到 keep 住身形同埋皮膚靚靚。Big Day 我又見證婚紗咧都好貼身顯身形嘅，飲金裝燒脂咖啡咧就唔驚有肚腩仔啦，又可以令線條 firm 啲，着起條裙都靚啲。配方入面有自帶消脂功效嘅綠咖啡，有助增肌修身嘅椰子油同埋乳清蛋白，重點咧就加入咗2大專利天然成分，臨床實證有效減磅、降脂、抗三高，主要幫我哋身體啟動消脂同代謝，做到阻隔油脂、奶脂、澱粉吸收，唔驚囤積喺體內變成贅肉肚腩仔。佢雖然咧有少量糖分，但佢自帶抗糖化功效，可以自動抵消翻糖分對皮膚嘅傷害，幫我哋抗衰老。我要熱嘅。我通常返到公司沖一杯食早餐時飲嘅，放假都會喺屋企沖嚟同先生飲，所以咧屋企長備幾盒嘅。呢個產品咧唔係淨係減肥瘦身先啱㗎。如果你有飲咖啡嘅習慣，平時咧中意飲食，但擔心皮下脂內臟脂肪囤積嘅話咧，飲佢咧就做到輕養生㗎啦。4月24號至到5月7號咧，萬寧有限時優惠，每盒咧129蚊買3送1，除翻開咧每包都唔使14蚊㗎，性價比幾高㗎，大家趁住今次大優惠入手試試啦。封利是放晒你入嚟閂咗門先，再慢慢講數，例如數7價嚟。封利是。喺度讀。姊妹可唔可以再送啲嘢啊？送啲手。得㗎啦！今日咧就係成為咗Yana特派使者，就係呢個係手作嚟嘅。嗱，咁啊，所有兄弟新嘅，唔係所有人都有啊，你哋出翻嚟啦，講出嚟咪咯，咁咯。做咩啫？綁啫！即係而家我以為抽嘅添，你估抽獎啊？兔仔係啊。點咧？要唔要嚟生？邊個有？唔係喎，啱啱有個喎，唔好喺度扮晒嘢喎，要發有3個要發嘅。有啊。紅包一封。10秒俾你睇完咧，你要話俾我聽幾多飛？幾多飛？29同對數29。係啊，一定係，因為淨係有69都有，69有。269。5飛。邊5飛？啱啦。569。 2569係咪？係咯。係咯。係啦。真咧，佢哋係啱嘅。有啊，唔識嘢嘅，上都做唔到喎。財務部喺度。你俾佢哋啦。9嚿飯大家都對大家有意見，猜輸咗個出去，自己集埋識。問責就係好啊，其實。1、2、3，好。1、2、3。1、2、3。問責就係好啊，其實。周玩到點嘅？好正喎，呢個問責制。3、9都係。1，完。 256147。256147咯，白飛。錯。愛妻宣言，經濟大權在你手，每日20蚊我就夠。洗衫煮飯唔懶惰，洗完碗切埋生果，所有家務我都掂，家用備足冇拖欠，名牌任買隨便你。最緊要係你歡喜。豬朋狗友約飲酒，老婆 say no 冇得走，見到靚女掉頭走，如果唔係打到狗。努力賺錢養成竇，朝6晚9唔使唞，今日決定接你走。
與你永遠長廝守。總之我由今日起，生命裏面只有你，以後你話點就點，立下誓言永不變。老婆，我愛你。好嘅。女仔，我個女溝女嘅，冇打交得㗎。冇打面。啲咩家區啊？因為你講嘅嗰啲係咪？係啲袋。O K。冇打面。打心可以。我唔出聲啫 ，O K 係嘛？而家有冇咩想睇啊？大家？梗係最緊張嗰樣嘢啦！打機輪。冇客氣啦！成日轉下啲金額，轉一個圈過一個圈喎，係啊。好啊。爹哋唔聲三隻都喺度轉喎，新龍哥個樣即刻流晒。係啦。攝時間介紹翻所有 render 先，全部都係朋友用過嘅，冇伏，大家可以放心。我哋係揀咗同一間酒店出入門啦，同埋擺酒嘅，就係九龍海逸君綽。咁酒店大堂嘅大樓梯咧，都係我嘅考慮之一啦。咁整體咧係樓底高，同埋咧好舒服嘅，價錢都係預算之內。裙褂咧就係荃灣嘅樓上褂，地方雖小但五臟俱全嘅，款式好多啦，老闆娘都好細心嘅。我係勁中意我套粉紅色裙褂嘅，就唔係傳統嘅大紅色咧，就會顯得後生啲嘅。正婚婚紗同埋主紗咧都係 perfect couple wedding，好中意正婚嗰條露背大拖尾，而紅色敬酒服都好特別唔撞款啦，店名就係 HW Bridal， 咁佢哋嘅款式咧都係 Oscar 款嚟嘅。咁藍色公主裙咧就係 GK Wedding，Nude Bra 咧就要揀隱形直膠嘅，即係中間係透明扣啦，着 lace 款咧都唔驚穿崩啦。攝影師係 Victor 啦，揀佢係10萬個放心啊！我嘅土耳其 pre-wedding 咧都係交俾佢哋嘅。化妝師係做 Joanne， 妝容同埋髮型都好滿意啦，全日佢都跟得好貼好細心。司儀係 Elvis， 佢係幽默風格，佢可以好精準咁掌握到晚宴嘅時間節奏啊！證婚係沈律師啦，結婚假應該冇同行唔識佢嘅。電話亭可以記錄賓客嘅心底說話啦，之後睇翻條片咧真係會喊嘅，好值得留念。場地佈置同埋手捧花球咧都係 TM Decoration， 款式多價錢合理，但係出邊嘅證婚位咧係自己佈置嘅，我淘咗一堆花同埋拱門翻嚟，非常多謝兄弟姊妹幫手。而兄弟姊妹裙呢，就係上次我做姊妹着過嘅，咁今次呢，我自己就揀咗粉紅色做主題啦，緞面裙布料都唔錯嘅。呢個時間呢，阿 Jeff， 我問你一個好重要嘅問題，請問你準備好未呢？準備好，用掌聲、歡呼聲送俾今日嘅新娘子Yana，由爸爸陪同底下尊陳。見到我哋嘅新娘子Yana，由爸爸陪同底下，慢慢一步一步踏入會場。Yana係非常之幸福，因為人生在世有家人一直陪伴住佢，支持住佢。今日佢長大啦，將會喺咁多來賓嘅見證底下，許下如意郎君，將掌聲、歡呼聲送俾爸爸同埋女女。婚姻係莊嚴而有約束力，一男一女自願終身結合，不容他人介入。Jeff， 你願唔願娶Yana作為你嘅合法妻子呢？我願意。Yana， 你願唔願俾 Jeff 作為你嘅合法丈夫呢？我願意。我請在座各人見證，我朱萬謙願意你何永欣為我合法妻子，並承諾從今以後，無論環境順逆、疾病健康，我都永遠愛護你、尊重你，終身不渝。熱烈掌聲送俾一對新人，祝福佢哋永遠都咁幸福。一對新人咧都有份禮物咧要送俾大家㗎，就係佢哋雙方嘅成長片段。我哋首先鼓掌，然後欣賞。You are the cherry on top, the apple of my eye. You have me at hello, and I'll never say goodbye. You're a diamond in the rough, a needle in the hay.
the moon in my night.你真的懂唯一 Heart beats fast Colors and promises How to be brave How can I love when I'm afraid to fall But watching you stand alone All of my多謝外父外母啊，生個咁嬌俏嘅女俾我，嫁俾我。最緊要，多謝我老婆。我知道佢為咗呢個婚禮付出咗好多嘢都係佢決定，我喺側邊做個 yes man 嘅啫。咁但係嚟緊往後我都一直會做 yes man，佢講咩我都會跟嘅。好，今日係好難忘嘅日子，我要成為朱太啦。曾經咧就俾朋友話過我係重色輕友啦，同你拍拖之後咧就潛咗水，仲係深潛嗰隻。雖然係咁各位親朋好友咧都冇吝嗇你哋對我嘅愛，一直咁錫我，我都知道大家對我嘅好唔係必然嘅，所以我都會好好珍惜。非常之開心，婚禮圓滿結束，由求婚去到結婚唔夠1年嘅時間去籌備婚禮，時間過得非常之快。老實講，壓力都好大。我忍咗好耐，因為我哋要幫得手。雖然有少少波幅，你都好叻，你真係好叻，有幫助，超作用。冇幫助都可能唔知，我都好叻，你好齊。當晚去到尾聲真係好感觸，終於可以一身鬆晒。特別係見到好多親朋好友、同事嚟到呢，真係覺得好感恩、好幸福。雖然好老土，但真係充滿愛嘅一日。撳咗未？撳咗啦。無厘頭片集合區。滿東華100條線。再講多少少？最重要，多謝我老婆。睇下其他人嘅表情。哇！係佢哋做咩啊？獎勵自己食支煙。但係佢哋係冇食嘅。Oh my god！ 我戒咗啦。咁你呢個火機平時攞嚟拜山用？3言1 OK。都唔知點樣同你開口好，我一直仰慕咗你好耐，一直我都覺得你冇我咁靚。
但係咁樣，頭先飲你真係好靚，即係 twink 啦咁樣。所以我用公主嘅身份，而家都祝福你同朱生百年好合。你講下你一緊張會點？急屎，急屎會點？大屎。咦？我驚得蚊一邊啊！我係一隻豬，我識得上樹，豬乸都會上樹。